食飯，拜拜。拜拜。翻大嚟寶貝冇食飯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影相啦，係我哋最中意嘅光影啊 ！Hello， 你入去俾你除鞋先，唔使。Hello， 我哋入去坐下先。唔係你嚟嘅，哇！呢個係你我哋啊，係我哋啊，係咪啊？唔得，係喎，哇！呢度都有你啊，呢個都係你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你有冇睇到啊？哇！契妹妹都嚟，契妹妹第一次嚟係咪？係。仲有喺邊度啊？我仲喺呢度啊！太得意啦！呢個食餅餅，而家妹妹係最幾多碼？哇！太靚啦！哇！但係沙發我覺得好靚喎，bling bling都好靚喎。哇！我會想揀綠色，都係 family 嚟㗎嘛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嗱，俾你拼下。哇，咁靚得唔得嘅你？唔係大肚腩咩？妹妹換衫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呢間咧就係休息房嚟嘅，咁就唔係喺度換衫嘅，但係咧大家可以喺度休息啦，同埋可以小朋友好多情緒上嗰啲咧都可以喺度拖下佢，或者等佢習慣下玩下。呢度都擺咗好多靚相。你點會攞咗人哋啲錢錢？好似好花心機。So cute。係咪呢度啊？你住喺沙發邊度啊？係咪？你又中腰啊？係中腰啊！有冇先？爸爸有冇餅餅啊？你睇下嗰邊係咪有花花？餅餅好唔好食啊？邊度？呢度？哇！呢度啊，原來。You're so pretty， 但係你冇頭飾嘅，你個頭飾咧？哇！你係仙女啊 ！Oh my god！
係波兒媽咪，我係皮皮媽咪。我哋咧今日咧嚟到 Fairy Tale 影相喎。咁 Fairy Tale 咧係被譽為呢一個係 BB 影相界嘅天花板，好靚啊！佢哋啲相，佢哋行夢幻風格。如果大家有影開或者係有認知嘅話咧，就知道佢哋係 bling bling 啦，夢幻風嘅嗰啲。如果係山女嘅話，即係一流，大都一流其實。係啊，山仔呢流。因為咧我已經體驗咗好多次㗎啦，我哋由1歲開始體驗嘅，咁啦，所以咧想問下咧，皮皮媽媽，你會覺得今次你嘅體驗咧，第一次嚟呢度啦，咁你覺得點樣呢個感受？最重要，我覺得影過咁多次相，其實呢度係第一次去，咁但係其實皮皮都影過幾次唔同嘅相啦。咁我覺得最重要其實都係兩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就係、當然係個 set 啱靚，即係啱媽媽心水啦。主題係啦，個主題係最重要啦。咁其次就係攝影師嘅耐性與專業嘅程度啦。因為其實 BB 甚或小朋友係好容易，佢哋好容易就會走咗去第二度，又或者要追住揾媽媽咁樣，或者要玩其他嘢。咁呢度嘅攝影師已經好專業，亦都好有耐性，亦都好知道點樣令到小朋友可以翻去嗰個佈景嗰度，然後攞到佢哋想要嘅畫面咁樣。同埋佢哋個捕捉能力好高啦，同埋佢出動到3部相機去捕捉嘅小朋友。所以其實媽媽都可以好放心啦，同埋呢度係好即係已經有晒充足嘅準備，即係譬如你會見到有 UV 機啊，隔離有得換尿片嘅地方啊，咁所以其實媽媽們都唔需要太擔心。係啊，同埋你即係就咁一個人嚟就得，唔需要準備任何嘢。跟住由服飾啦、化妝啦、整頭啦，到去氹小朋友啦，同埋到後期你收到相咧，真係一條龍嘅服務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度係真心推介，推。大家記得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